嘅仲吊。嗰啲啊，緊咯。先生，使唔使幫你哋啊？我哋唔收手續費嘅。喂，呢個開罐頭專家搞成日都未掂，你點掂啊？嗯？有罐頭都咪得咯，睇嘢啦。哎呀！呢隻架車咁偷，仲推埋閘警。哇！大鑊掛鬼啊！呢路尾啊，整埋我架車，大狗啊！喺度邊？咩事先？冇事，開車啊！冇事開車。喂，唔係咁俾面啊！你話你追緊啊？冇玩我哋喎！收聲！翻晒我哋講。